Hello， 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錄友，我 Andy 啊。咁啊，今日啦嚟到呢個石硤尾公園啦，咁啊就會同咧 Hebe 係啦，咁啊就會試下咧福倫達嘅一支新啊富士掹嘅23mm 啊1.2啊。其實上次3嗰支咧都係揾佢噶啦，咁啊今次咧再揾佢就試埋呢支。咁鏡頭就係23mm 嘅1.2光圈嘅鏡頭啦，佢嘅等效焦距咧係等於全片幅嘅34.5mm 咧左右嘅。咁鏡頭嘅重量就係214g啦，咁啊其實你對比度睇到咧喺 XT4 上邊啦，咁啊 size 好細啦，咁重量都係非常之輕啦。咁例如女仔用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方便，即係好似 Hebe 啦，佢都有影相啦。你自己覺得如何啊？呢個重量？我覺得，因為我平時之前係用 Z6嘅，跟住就覺得呢一部係輕勁多咯，因為佢啲鏡頭會再大啲、再重啲咯，呢一個就好輕便。咁鏡頭嘅外觀啦，咁啊同一般咧，其實好似啲拉架鏡啊嗰啲手動鏡咧，都係非常之相似啦，係大支少少啦。咁啊，亦都有呢個光圈環啊，同埋呢個咧係對焦環啦。咁啊，佢哋都非常之順暢嘅。鏡頭就會包埋有呢個遮光罩，係一個金屬嘅遮光罩啦。咁啊，可以咧係旋吸式咧可以擰出嚟或者裝落去啦。嗱，咁啊鏡頭啦就係原生 X 掹咧，即係富士掹嘅設計啦。咁有咩唔同咧？同以往一般嘅嗰啲手動鏡，例如好似拉架 M 掹或者福仔自己 M 掹咁啦。佢唔係設計俾富士用，咁始終咧可能咧都會有喺無論喺個光學質素啊各方面咧可能會爭少少。但係佢如果原生咧跟住富士嚟設計嘅話咧，變形控制嘅顏色咧都會走翻佢嘅 sensor 咧，應該設計出嚟係會係最適合或者係最配搭咧係最好嘅。咁啊，因為咧佢有原生嘅電子接點嘅關係啦，咁啊佢可以提供數據咧係俾翻富士嘅相機嘅喎。嗱，你見到啦，例如好似我而家做緊對焦啦，佢會可以 show 到俾你係個距離係幾多啦。例如我調校光圈嘅時候咧，咁佢都會有相對嘅數值嘅喎。咁呢啲咧係一啲有電子接點嘅原生鏡咧先會有㗎啦。咁雖然啦，佢係咧電子節點啦，有呢個咧係原生掹嘅設計啦，咁但係咧就唔係所有富士相機咧都可以咧係攞到佢個數據嘅喎，係一啲比較新嘅，例如好似 XT4 啊、XE4 啊、XH1 啊呢啲咧就可以用得到啦。咁同埋咧佢係唔需要咧係開啟呢個咧無鏡頭拍攝咧就可以用得到佢。咁但係如果唔係呢啲新相機嘅話咧，咁你就要開呢個無鏡頭拍攝。咁大家咧就可以睇翻啦嚇嗰條 link 啦，咁有個表啦，可以邊啲相機咧可以支援得到咯喎。咁今次啦，佢係一支咧 ASPH 嘅鏡片嘅鏡頭啦，咁啊喺抗圓光能力方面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喎。好似我頭先咧對住光源去做一啲拍攝咧，都唔會見到一啲好強勁嘅耀斑啊，一啲嘅 flare 出現啦。咁鏡頭嘅 filter size 係46mm啦，咁啊屬於一啲比較 common 嘅 size 啦，好容易揾到 filter 嘅啫。
咁啊鏡頭嘅最近對焦距離0.18米啦，就好似而家啦，我對住個花嗰個距離咧，就係呢個最近嘅對焦距離啦。咁喺我頭先咧試最近對焦距離嘅時候啦，咁我試下開到1.2咧去影嘅時候，因為可能背光嘅關係，咁我發覺咧佢會比較 soft 啲。之前我喺室內影咧，其實如果唔係背光嘅環境咧，佢都算係可以清晰係 sharp，但係喺背光嘅情況底下咧，佢就會比較 soft 少少。咁呢個咧，我覺得都會係，如果你中意會係一種味道啦。如果你用現代鏡嚟比嘅話咧，咁你可能會覺得佢係一種唔夠清晰啦。咁而家咧我就試一試啦，由1.2光圈啦，去到咧16光圈啦，出嚟嗰個散景變化會係點咯？咁經過今日咧試用過呢支鏡頭嚟講咧，如果係我自己個人嘅感受咧，咁我覺得佢玩味性都幾重嘅。咁對比翻上一支35mm 1.2，我覺得佢嗰個鋭利度咧就比較高少少。同埋抗圓光能力都比較強少少，可能始終都係 ASPH 嘅一個鏡片啦。咁而喺我測試裏邊咧，喺一個逆光環境咧，我喺一個最近對焦距離會發現咧，佢有少少好似咧比較 soft 咁。但係如果影翻啲大頭嘅人像咧，咁我又冇咗嗰個效果。咁可能係因為喺一個光線嘅唔同咧，都會有一個唔同嘅效果呈現咗出嚟。咁呢個我覺得有機會買到嘅朋友咧，就可以再試下啦。咁外形方面啦，同一貫咧福仔或者拉架啲鏡都好相似，配合到去 XT4 嘅機身啦，或者甚至乎 X Pro 3嘅機身咧。咁我覺得係會非常之襯同埋適合啦。咁而佢嘅重量亦都好輕啦。咁佢嘅最近對焦距離頭先都講啦，佢係0.18米，咁變咗我影嘅嘢咧可以係可以近好多啦。我主題性亦都會大好多啦。咁價錢方面啦，定價就係6190蚊啦。咁中意即係如果你中意咧呢支鏡嘅特性嘅朋友咧，咁我覺得咧你可以考慮下。例如佢嘅一啲散景啦，我覺得會比較 soft 比較柔啦，個過渡都幾靚啦。而有電子接點呢方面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啦，因為你可以睇翻晒數據，你自己用過幾多光圈啊嘛。因為一般嘅手動鏡咧都唔會有呢一個嘅數據可以俾翻部機啦。同埋因為可以因應幫佢係富士授權俾佢去做呢個鏡頭，變咗咧佢嚟喺一啲變形修正啊，甚至乎一啲嘅顏色咧都會係最 match 嘅。咁呢方面咧亦都係一啲係即係有授權嘅鏡頭嘅一啲嘅優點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嘅評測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咧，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啦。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咁如果想了解 Hebe 多啲，其實佢自己都有影相嘅，係咪？係啊。呢排都有做幫人影相。係啦。咁你係咪會 show 晒兩個 IG 出嚟？哦，可以啊。係啊，咁你可以去晒 follow 晒佢兩個 IG 啦，同埋 follow 晒佢啲相啦，同埋 follow 埋我 IG 同埋 follow 埋我啲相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follow 埋你啲相。like 埋你啲相。係 like 埋我啲相，係啦。咁我哋係啦，下次再見，拜拜。